唔係嚇你啊，食緊煙嘅你未行晒全程，可能吸煙會影響呼吸系統，仲會引致癌症、心臟病等致命疾病。唔想支煙，提早送你一程，決心戒煙啦！打東華三院戒煙熱線23328977。18樓 C 座。編劇洪太郎，監製馮志峰。中國教師地位高，係由金剛、陳森、朱雪梅、陳慕賢、李錦、馮志峰聯合播出。喂，三姑啊，做咩啊？成朝皺晒眉頭咁嘅款，點解？老周啊，最近有個讀緊大學嘅契孫，話畢業之後想去教書喎。教書？喂，好嘢喎！咁你想咩？佢話想返大陸教啊。佢話睇到自由行嗰啲唔文明唔禮貌，覺得教育咧好重要，想返去教書，用教育影響下一代喎。咁啊恭喜你！恭喜埋你個契孫啦！你個契孫有咁偉大嘅志向，好嘢，好嘢。係啊，我哋兩老都唔想佢去啊。點解？咁辛苦啊！不過後生仔咧，好難勸得佢聽噶啦。我哋勸佢，佢反而攞個唔知咩調查出嚟同我哋講，話咩中國嘅教師咧地位好高，好受人尊敬咁話。我知啦，三姑。你個契孫呢，係講緊最近英國有個非牟利組織做咗個全球教師地位指數調查，發現全球21個國家之中呢，排第1位。咁即係話中國嘅老師地位好崇高，好受人尊重咁啦，係咪？係咯，話攞好高分咁話。係啊，高分到你唔信添啊！攞滿分100分啊！排第2位嘅希臘呢，都係得73分啫。排第3位嘅土耳其啊，只係得68分啫。哇！咁何止贏一個馬鼻啊？直情係贏成個身位咁多啦！咁啊真係睇唔出喎，原來中國啲老師咁有地位，咁巴閉啊！咩唔巴閉啫？我話呢個調查呢，一啲都唔可信。係啊，衰鬼啊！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如果嗰個調查係中國人做嘅呢，都話唔可信啦。但係嗰個調查係英國人做嘅喎，咁都信唔過？我哋中國人同外國人有文化差異噶嘛。外國人講地位平等，注重老師同學生之間嘅溝通，但係中國人呢，講尊師重道噶嘛。就算你俾老師打手板都好啦，你都話要尊敬佢嘅。冇錯啦，胡鬚仔你講得啱啊。啱咪咧？我老爺成日都講啦，佢話一日為師，終生為父啊嘛。喺中國有人講尊師重道咩？係講尊師重道嘅，咁文化大革命啊就唔會將嗰啲臭老狗鬥到落花流水，永不超生啊！你去死啦！文革都過咗幾十年啦，你仲講？周老闆，咁你只係話嗰個調查可信啊？我冇咁講過噃。我淨係知中國人嘅特性就係逢人只說3分話，未可全拋一片心。啲人接受訪問嗰陣啊，未必講真話嘅，尤其是喺中國添啊！邊個夠膽講真話？嫌命長啊！真係，你睇劉宇波啊，你黃洋啊，就知咩下場啦。講真話就冇好下場。喂，周老闆，咩啊？你咁講法啊？阿爺而家好撐阿 CY 喎，咁你即係話佢成日講假話咧，係嘛？喂，咁你又點知我頭先講嗰啲係真話先？或者我頭先講嗰啲係假話嚟咧？俾你兩個真真假假，搞到我頭都暈啊！咁叫你咁講，中國教師嘅地位又唔係好崇高啫喎，係嘛？三姑啊，嗱，孔子嗰個時代呢，我唔知啊，而家就肯定唔係啦。如果係嘅話，內地啊就唔會有句口頭禪話黑蛇白蛇眼鏡蛇啦。所以英國嗰個調查信唔過噶。黑蛇白蛇眼鏡蛇，喂，阿拉表督做咩無啦啦講個蛇啫？黑蛇係咪過山烏啊？
啊，咁白蛇咧我知啦，白蛇傳裏邊有條白蛇，即係白素貞啊嘛。哎呀，我唔係講嗰啲蛇啊，黑蛇呢係指司法界裏面嘅法官啊、公安啊、城管啊。因為呢法官呢係着住件黑袍噶嘛，咁佢哋咪叫做黑蛇咯。咁白蛇啊，即係着白色袍嗰啲啦，係嘛，拉表叔？即係話啲醫生啊，係咪？冇錯啦，冇錯啦。而眼鏡蛇呢，就係話啲老師啊，佢哋多數戴眼鏡噶嘛。哎呀，係喎。咁黑蛇、白蛇、眼鏡蛇，即係講咩啫吓？唉，咪就講呢啲蛇咬人咯，專恰平民百姓咯。係嘛，法官、醫生、老師呢啲都係崇高嘅職業嚟噶喎，好高尚噶喎，點會恰平民啊？有。呢三條蛇都有個共通點嘅，就係有錢使得鬼推磨啦。唉，講到尾咪有人蚊作怪啦啊！內地司法界係人都知有幾貪腐噶啦，犯咗案咩？人人都想用錢搞掂嘅。咁醫生咧？醫者父母心喎。哎呀，阿長嫂，你有錢咪父母心咯，你冇錢嘅，喂唔好怪佢黑心啊，佢真係唔醫你啊。係啊，我翻親大陸咧，點都要貼身袋住啲錢，以防有起咩事上嚟入醫院嗰陣咧，就即刻有錢用啊嘛。咁老師同人命冇直接關係啦，佢哋淨係教書嘅啫嘛。係咯，教書先好揾錢啊。哎呀，冇理由。記得我契先講過我聽，有個調查做出嚟嘅結果呢，話中國老師雖然地位係第一，但係呢平均嗰啲嘅薪水呢好低嘅咋。係啊，調查仲話中國教師嘅人工呢係喺21個受訪國家裏面啊，差不多係屬於最低，排尾二噶啦。係咯。但係都有成萬蚊港紙一個月，比埃及嘅6000幾蚊啊高啲噶啦。哇！喺大陸教書有成1萬蚊一個月咁高噶，我仲以為只係得幾千蚊添。我都覺得奇怪啊。係咯。我有個舊同學啊，喺鄉下教書，佢話平均一個月4000蚊人民幣到嘅啫。喂，賴貝叔，真係咁低？喂，咁同嗰個調查數字有好大出入喎。人工唔等於收入嘅，中國教師嘅人工咧可能好鬼死低，但係收入咧可能係全球最高嘅。哎呀！衰鬼啊！你講咩啊？人工咪即係收入咯。咁梗係唔係咯？嗱，除咗份人工之外咧，喺大陸教書咧，有好多隻數嘅。淨係過時過節收利是啦，收唔少啦。香港地又冇呢啲嘢嘅，最多咪寫張聖誕卡啦，買份禮物使送俾老師嘅啫。三姑喺內地讀書啊，唔係淨係俾學費嘅。乜咁噶？即係好似胡鬚仔話齋咁啊！過時過節利是啊，梗係唔少得噶啦。平時仲有好多乜嘢補課費啊、借讀費啊、空調費啊、試卷費啊，甚至單車泊位費都有。除咗呢啲乜費物費之外呢，有啲家長啊仲誇張到啊送過萬蚊嘅名牌手袋、名貴金錶啊！不過因為習主席上場之後呢，話要打貪，所以稍為收斂下啦。收咩斂啫？上有政策，下有對策，大件俾人見到就唔好睇啫。咁咪推啲乜嘢銀行卡啊、超市卡啊、優惠卡啊咯，由幾百蚊到幾千蚊都有啊，豐儉由人啊，呢個同送錢有乜分別啫？其實教育部講咗啊，老師係唔可以收呢啲禮物噶。不過你話啦，呢啲乜刊物卡啊，細細張邊個睇到你送呢？哎呀，真係唔明啊，做咩要送咁多禮物俾老師嘅啫？咁你想唔想你啲仔女編入啲好啲嘅班啊？攞啲乜嘢獎，甚至測驗考試鬆手啲啊？就算你自己唔想送，你見到人哋送啊，你自己都唔好意思唔送啩？開講都有話啦，執輸行頭慘過敗家啊！一班咁多人，如果個個都係咁送，咪又即係打個和。咁老師特別照顧邊個先？衰鬼，咁即係買6合彩咁。買咗未必中，唔買咧實唔中，買多2張咯，中獎嘅機會咪多咗咯。你送禮，先生未必理你；你唔送，直頭就唔睇你。你份禮越大，先生咪越照住你咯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嗰啲送名牌手袋、金錶俾啲先生嘅學生，
喂，肯定得到皇帝式嘅照顧啦，係嘛？哎呀，拉表叔，拉表叔，咁你係走寶啦！以你咁鬼叻仔，學歷又咁好，如果你留翻喺鄉下教書，可能比而家好揾好多喎。真係啊，陳嫂，拉表叔個人咁正直，佢點會收咩禮啊？多謝你咁褒獎我啦。咁係啊嘛。但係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啊！我自己都唔敢講啊！好似我有啲喺鄉下教緊書嘅舊同學都話，人人都收，你唔收咩？咁即係扮清高啦。結果呢，就俾人排擠事小，向上級打小報告事大啊！咁橫掂又唔係自己開口嘅，係啲學生自己拱過嚟送㗎啫嘛，所以人送咪收咯。咧，啱啱9月10號嗰個教師節啊，我個朋友啊先收咗幾千蚊禮物啊！咁你話咪諷刺啊？教師節係應該係表揚師德嘅，點知而家咧教師節就變咗係謝師節，個個教師喺度鬥邊個收得禮多，邊個收得禮少，真係孔子見到都冇眼睇啦，冇眼睇啦，冇啦，冇啦。